Music 5，聽啲掌聲，哇！我自己都要俾自己少少掌聲啊，因為我咧喺呢個電台度，哇喺40幾年喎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嗱，你自己講㗎嚇，我未問冇，我諗住唔問呢啲問題嘅。你一嚟冇問題，你一嚟就冇問題，冇問題。不過咁喎，Albert 啊，雖然咧你喺呢度40幾年啦，但係咧有冇入過嚟呢一個地方呢一個 studio 度做電視節目咧？有嚇，香港暖流都嚟過。不過咧，今日就更加特別，更加要珍惜，因為要第一次同 Harry 哥哥一齊做。哦，多謝晒你。其實我都要珍惜呢一個機會啊。咁仲有喎，我哋大家都係第一次有呢個機會同直直一齊做喎。係啊，直直你好啊。係啊。我好緊張啊。係啊。頭先喺未開始之前 ，Albert 同我講，你唔使咁緊張先。係。即係因為太前輩，我好緊張㗎。係啊。係啊，我哋嘅聽眾們咧，其實已經講咗好多次，幾時請 Albert 嚟啊？我哋好中意佢啊！終於今日我哋揾到佢嚟啦。係啦，你當我好似 Harry 咁樣嘅，當哥哥咁，你就唔會緊張㗎啦。咁其實我哋大家兩個都係叫哥哥㗎啦。係啦，梗係啦，千祈唔好叫叔叔啊。係啊。你哋兩個都咁年輕嘅。不過咁喎，好多人叫我做哥哥啦，但係 Albert 我都叫你做哥哥。係應該嘅。因為你嘅音樂我大過你嘛。少少啫。你嘅音樂係陪住我一路讀書嘅時候。嚇！咁後來我先知原來大我唔係好多咯，係啊！但我哋好夠膽講嘅，因為你聽我哋，即係原來咧做電台嘅人咧個樣係零舍襟嘅，係啊！係啊！咁同埋最主要咧就係做電台之餘咧，仲係音樂人。係呢一個好重要，咁即係 Harry 哥哥，你都知佢啲音樂嘅根底同埋佢而家個表演，哇，好犀利！唔係，即係香港其中一個好出眾嘅音樂家嚟嘅。嗱，係好多謝你。係啊，歐瑞強先生今日咧，其實你係嚟接受訪問。哦，係喎，記錯咗。咁所以其實主要講翻你啦，好唔好啊？係有啲咩好講你死啦！梗係有啦。幾廿年就濃縮喺一陣幾分鐘，其實講啲咩？一講就講唔晒嘅，但係咧我咧就即刻喺度諗翻咧，就係我有好幾年前有一個機會同你一齊咧，就因為有一位朋友啊，佢就係 Peter Paul and Mary。哦 yes，記唔記得啊？當然記得。係啦，就嚟香港。係啊。咁我哋咧就同呢一個 Puff the Magic Dragon 嘅，係啊，即係寫 Puff the Magic Dragon 嘅呢位朋友一齊嘅。咁啊 Albert 咧亦都係同佢同台演出啦。咁喺嗰一時咧，我就同你傾咗啲偈，我就真係問咗一啲問題。我覺得今日嘅訪問淨係問翻嗰啲問題，大家已經覺得好滿足㗎啦。第一個問題就係 Albert 啊，其實咧你係點樣開始你嘅呢一個唱歌嘅人生，同埋咧你係好特別嘅喎。當時好多嘅歌手咧行嘅路同你係非常之咁唔同㗎。你講得啱。即係頭先你提到 Peter Yarrow 咧，即係可能有啲原因係因為佢嘅，因為Peter Yarrow 咧就係即係世界知名，我直情覺得佢哋係首屈一指嘅民歌隊。係。Peter Paul and Mary。Peter 就係佢啦。係啦。咁佢嗰次咧，即係你知道點解咧？佢有幸，即係我啊非常有幸咧，可以即係同佢一齊，唔係淨係同台演出啊！佢成個 trip 咧都係同我一齊嘅，即係我同佢一齊周圍去啦，係咁我亦都上過電台節目啊，大家一齊合作啊，去表演啊，又去香港大學表演啊，周圍去嘅。咁因為咧佢係我嘅超級偶像嚟嘅。因為我哋細個咧就開始彈民歌啦。點解開始咧？就係因為我喺中3嘅時候咧就參加咗學校嘅民歌隊啦。咁民歌隊咧就原來發覺，原來民歌咁啱我，咁好聽喎。咁啊，初彈嘅歌、唱嘅歌，我哋因為組織民歌隊啊嘛。民歌隊咧就要有和音啊、有男啊、有女啊咁樣。係啊，我哋直情係照足 Peter Paul and Mary 嗰啲歌嚟唱，即係嗰啲 Blowing in the Wind 啊、Puff the Magic Dragon 啊嗰啲全部都係經典之中嘅經典。咁但係估唔到咧，喺幾十年後咧 ，Peter 就會嚟到香港咧，係即係宣傳佢有一個活動，就係即係叫做唔好欺凌別人。冇錯。咁所以佢有隻歌咧叫 Don't Laugh at Me， 即係唔好笑我啊咁樣。係啊。咁我就同佢咧，即係佢邀請我咧，就加入呢個團隊，就喺亞洲嚟講。咁然後咧，我就將佢嗰隻 Don't Laugh at Me 咧就寫咗中文詞。係。佢唱英文，我係唱中文，大家即係交叉咁樣唱。冇錯冇錯。我直情係即係真係喊足幾萬嘅。因為我嘅啱啱好咧，就即係我哋就到咧，我嘅個人演唱會咧，佢就係我嘅特別嘉賓。哇！一上台啲人咧，真係哇唔係啩？即係因為呢個係我哋以前嘅夢想嚟嘅，係即都冇可能嗰個超級偶像會係同我一齊。同台係啦，真係。咁佢咧就好真係佢影響我好大嘅。係。咁同埋咧嚟到香港咧就繼續影響我。
咁佢最第一樣嘢咧就係佢俾好多信心我，係即係佢差唔多講到就係你喺呢邊同我接班啦。係㗎，直情好似接班人佢當，哇！我直情升起啦成個人，但係即係好暈暈地嘅時候咧，咁佢喺個台嗰度咧，我哋唔夾嘅，因為我識晒佢嗰啲歌，佢又知道我識佢嗰啲歌，咁啊唱咧，譬如佢唱，突然間咧，譬如 Harry 唱，突然間有個眼神一彈一望我就繼續唱，係啊，跟住佢又和我，跟住咧佢一嘣一聲我又彈翻俾佢，咁咧呢個係。即係以前係發夢都估唔到。係啊，喺民歌嘅世界裏邊咧，就有呢一種嘅包容啦。冇錯啦，係啊。係啊，即係我亦都會睇到咧，你哋有一種互相尊重。我好記得佢都有同我講嘅，佢話其實我都好希望你可以接班，我就同阿 Peter 講我其實接咗班㗎啦。係啊，即係我 in this region 喺呢一度，其實個個都識歐瑞強㗎。唔係係啊，但係咧，你後來就一路將自己嘅嘢改變咗啦。反而我好想知一樣嘢啦，就係其實。當時嚟講，個個都揸住支咪，又去夜總會表演，去歡樂今宵，跟住咧就即係佢哋揾好多錢㗎嘛。係唯有歐瑞強就揸住個吉他，係啦。咁其實你喺度做緊啲乜？你又點樣以你嘅英文嘅民歌可以咁深入到香港人？我哋呢一代啦，嗬，係咪啊？係我哋呢一代啊，係啊。點解可以咁深入到我哋嘅生活咧？係啊，其實咧，即係我係先唱英文民歌啦，係啦，直就唔知道以前我哋係竟然係冇廣東歌唱嘅。係啊，因為阿許冠傑都未唱嗰啲浪子心聲啊，咩雙星傳，我未有㗎。連許冠傑都係唱英文歌。都係喎。咁 Lotus 係咪啊？真 Lotus 佢係 band 啦。係啦。咁但係許冠傑咧就嗰個 band 之後咧，佢以獨立身份咧都係錄英文唱俾佢。Hotel California 啊，咩 One Tin Soldier，佢揀咗好多民歌嘅，好特別嘅。阿 Sam 咧就好中意民歌，其實佢因為中意彈吉他啊嘛。咁但係其實嗰個原因咧就因為以前係冇得揀，即係我哋全部唱英文歌嘅。當然係。有廣東歌嘅，不過咧廣東歌咧就係喺嗰啲粵語片嗰度啊，或者係喺一啲比較草根階層嗰度唱嘅，即係譬如有啲鄭君綿啊、鄧寄塵啊嗰啲咧，你未必聽過嗰啲名。有啊，我哋播你播啲啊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我後來點解會慢慢一路改變咧？就係第一，我阿 Harry 問得好好嘅。點解我嗰啲同儕啊，即係譬如邊個有兩個人係同我一齊同一時間加入樂壇嘅，一個叫陳百強。係一個就張國榮，係啦，一齊㗎。到喎，張國榮遲我半年到啦，係啊，加入同一間唱片公司嘅。咁啊 Danny 咧就係 EMI，我咧就係即係寶麗金。係啦，阿 Leslie 又係寶麗金。係啦。咁但係一齊係點咧？我哋即刻變咗朋友㗎啦，因為同齡我就已經開始做電台啦。咁所以咧佢見面嘅機會好多，因為佢都會上嚟電台接受訪問啊，一齊演出啊嗰啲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一睇。咦？佢哋兩個靚仔成咁嘅，咁佢頭先你問佢就話我亦如果同佢哋行一啲即係大家 expect 嘅路咧，大家一齊行嗰條路咧，咁我就即係唔使行都得㗎啦，因為佢哋行偶像派啦，咁你即係又靚仔又有型啦，有前衞啊，啲衫又靚啊咁樣。咁我咧就我係中意彈吉他，因為我學校根本係彈吉他。我被發掘都係因為彈吉他唱民歌嘅。哦，原來係咁樣開始咯。因為我其實係咁樣嘅，即係長話短説就係我喺灌唱片即係成為唱片歌手之前咧，我諗有4-5年時間咧，我係一個即係半職業嘅民歌手，做好多演唱嘅。但係當時好多㗎，做好多㗎。但係當時咁多人唱民歌，間學校都有民歌隊，全部我都有份。次次都有份㗎我。What is your first chance？ 其實你個 breaking point 喺邊咧？你有冇參加比賽？嗱，而家好叻啦，參加個比賽啦，星寶之夜啦，葉麗儀都係啦。嗱，你講得啱啦。你點樣出咧？個 break point 咧就係咧，其實就未係參加嗰啲比賽嘅。我真係有參加過2個比賽一生。係咯。3個啦，嗱2個係職業嘅，就一個係星寶之夜。星寶之夜你有。有一個叫做星島業餘歌唱比賽，呢2個係事必然嘅。係。即係唔係話淨係而家就中年好聲音啦嚇，再之前就係咩偶像啊咩嗰啲係必然要，即係再之前咧就係梅艷芳嘅即係新秀啦。冇錯。咁但係之前咧就呢2個咧係業餘界嘅必然歌唱比賽，淨係得佢係最有即係影響力嘅。係啊係。咁咧好啦，咁啊講翻轉頭咧，其實我開始咧就喺學校嗰啲先嘅，因為我代表學校唱民歌嘛。係。咁所以咧所有學校都呢一學校我邀請你過嚟。我哋學校搞慈善 show 喎，咁你過嚟唱啦咁，咁啊我哋唱通晒全
香港嘅學校，即係代表學校。我個禮拜成日都去唱嘅，哦次次都揾我嘅，因為我代表咗學校啊嘛。係咁同埋咧，我以前有一隻歌好重要嘅。 OK，就係咧喺中三嘅時候咧，即係同你有少少拉能。係因為嚟。嗰隻係日本歌嚟。誒早知揾你啦。Money 啊係啦，係邊隻咧？卡姐。哦唔係卡姐卡姐依家其實係嗰啲流行曲啦，再啊做啲。係卡姐咧係我帶嚟香港嘅。哦其實就係我個同學，佢係半個日本人。係係啦，佢媽媽係日本人。啊咁所以咧，佢就去日本放假，帶咗一隻咁嘅校園卡姐係啊呢隻卡姐係好好聽，我一聽哇，即刻中意。冇錯於是乎咧，我哋隊民歌隊咧就次次都係表演呢隻歌。哇！咁我好特別喎，因為起碼你有一首其他人唔係啊，唱嘅歌冇可能先啦。嗱，所以特別到點咧？我講一個故事俾你聽啦。咁啊嗰陣我讀間學校咧就好注重呢啲課外活動啦。咁佢就即係我派你出去代表學校參加呢一個香港嘅校際音樂節，你知唔知？哦，我知啦，好威水啊！你都有份做評判啊，後來係啊。咁啊，淨係學校參加嘅，咁但係裏邊有好多唔同嘅組別噶嘛。冇錯。咁啊，點知咧，即係民歌組別咧，真係爆晒棚。梗係啦，點樣爆到點樣咧？淨係參加者都坐滿咗2個大會堂，好難打㗎，好難得，即係好難㗎全港出晒嚟，最勁嗰啲出晒㗎啦。全部嚟晒，所有學校咁啊，有啲咧就即係嗰啲名校嗰啲派2、3隊添。冇錯，冇錯。咁我就係代表我一隊啦，咁我就唱嗰隻日本歌。你就卡薩卡。好啦，嗰個卡姐，咁啊點知咧？冠亞季軍個個都愕然，都冇我份。但係其實嗰陣我係即係唱得幾好嘅，我覺得嚇，有即係大家都覺得係我哋唱得最，即係覺得好愕然。哇！點解會冠亞季軍都冇咧？我諗原來咧，最後嘅故事咧就可能完晒咯，頒晒獎啦。咁原來大家以為晒，咁嗰個英國嚟嘅評判，你知啦，以前嗰啲全部英國嚟嘅，全部一定要係英國佢好熟啊 Harry，係啊，知道一定要係喺呢一個嗰個叫咩咧？聖三一係啦或者皇家音樂學院啊嗰啲嘅 professor 先至可以嚟做評判嘅。係啦，寫嗰啲評語全部都係要英文添嘅。冇錯啦，嗱，嗰句英文咧，我就不生受用，呢隻對我嚟講係好大鼓勵。我冇贏到。你知唔知一句係佢特登講嘅？佢話嗱，我想講一樣嘢。咁啊有一隊咧，我都唔知點樣算。佢話我冇辦法俾佢哋冠亞季軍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唔識日文。我明啦，明白嗎？我完全覺得係咪啊？係咪好正常㗎？其實但係佢應該俾個特別獎你喎，因為點解咧？喂，我唔夠稱去評你，唔代表你唔唱得好啊。但係有一個傳統咧，就冇辦法打破，亦都冇人發夢都估唔到有人唱唔係英文歌嘅參加呢個比賽。100% 係唱英文歌嘅，係啊，全部係英文民歌嚟嘅。咁但係佢係我唔識人，點會要唱日文嘅咧？呢個人真係莫名其妙。又因為我個故事係咁啊嘛，咁我覺得呢隻歌好好聽。係啊，因為佢嗰個章程咧，佢冇寫明話唔準唱其他語言噶嘛，當然冇寫噶嘛，係啊。不過係順理成章，個個都唱英文咁解啊嘛。咁好啦，但係有一句説話咧，佢寫真係用英文啦，就寫喺嗰張紙，嗰張叫做評分紙、評分紙啦，有評語好靚啊！但係我好慘，我搬咗6、7次屋咧就唔見咗啦。係啊，咁佢話 You are too professional。You are too professional。你太專業，你太專業啦。哇！即係我係好開心啦，點知校長就唔開心啦，翻去你冇獎攞翻。評判咧可以喺你嗰張分紙度寫 sorry， 我諗呢樣嘢係第一次，我第一次見咯，即係對唔住。但係你個 professional 嗰個字就令到我即係嗰個信心，咦？原來我唱歌真係都掂喎嚇！即係本來咧喺嗰個業餘界咧。我 OK 嘅，因為所以唔係個個都邀請我唱啦。咁啊，後來我用自己嘅名義，即係 Albert Out 去唱好多，即係呢啲業餘界嘅民歌，譬如啲大會堂啊、明愛中心啊嗰啲咧。係啊，嗰啲好多業餘民歌，其實係職業嘅，但係賣飛嘅。但係你到今日咧，其實一路都係做緊同一樣嘅嘢，冇停過。係啊，即係呢一個就係整個社會有好多時候，譬如我哋坐地鐵咧，都會見到，咦 Albert 又開 concert 咯喎，我前開嘅，又幫阿鄭國江老師又開 concert 咯喎，咁其實咧就好感動，你又帶咗一班你嘅好朋友同你一齊啦，咁所以咧喺你嘅音樂裏邊咧係充滿咗好多 friendship 啦，同埋
講真啦，你當日呢一個比賽其實叫校際，唔該係一個學校即係學校 standard，所以佢話俾你聽 too professional， 即係唔該你超班啊！係啦，嗰陣有少少即係有啲興奮，即係話即係搞錯啊，咁犀利。但係嗰個字其實講得好重，其實咪就係 professional。其實我係好快就已經做咗 professional singer，因為我已經喺個餐廳啊嗰啲扒房度唱歌，咁佢其實已經係職業㗎啦。不過咧就未灌唱片，但係去到77年咧，我入電台嗰年咧，就同一年就加入唱片界啦。77年加入電台，係啦，咁所以一路咧我就唔係淨係揸個吉他啦，咁一路唱咧，你知入咗呢啲大海嗰度咧，嗰啲唱片公司咧就乜嘢風格都想你試下。咁當初當然係即係由英文歌唱咗2隻黑膠唱片，都係全英文嘅，因為呢個係我本行嚟㗎嘛。咁但係第3就開始唱粵語啦，因為由許冠傑開始開咗條路俾我哋。佢都唱粵語咁出色、咁受歡迎，我就開始唱嗰隻就係《陌上歸人》啦。咁全部都係民歌嚟嘅，不過係粵語嘅民歌。《陌上歸人》當然咧就係好入我哋嘅心啦。我咧記得喺英國讀緊書嘅時候咧，就已經有嘅劇集帶係唔停咁聽嘅小獅子啊。有隻小獅子，有同埋小獅子啊，七浪濤。有冇聽過呢隻？有啊！小娃娃，你可知道？碰着風急看雲掃，哇！巨望翻起比船為高。呢個盧國沾大師係啊，沾叔嘅。咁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因為咧嚟緊點解咧？其實大家 warm up 緊啦，我相信你哋唔會唔睇 Albert 嘅呢一個。做大壽嘅呢一個，我又唔叫大壽啦，我唔敢叫大壽啦，因為我從來未做過即係慶生啊，係啊，從來未啊，第一即係有時我平時連 party 都唔搞嘅，因為我自己生日咧就可能即係同屋企人就食翻餐飯就算㗎啦。咁啊，今次第一次我喺度諗來諗去，如果係70都應該有個即係標記，即係對於我自己可能。俾個機會我回望一下我呢50年嘅唱歌嘅生涯。呢件事係賈思樂搞出嚟先嘅。賈思樂佢係好開心啊！佢話：終於輪到你啦！咁係啊，佢仲先過我。即係佢係70定80啊？佢70。舊年佢個樣唔老㗎嘛？你係佢又係唔老。佢又上呢個節目啦。係啊，好 friend 㗎，我同佢都。係啊。佢話：終於輪到你啦！咁其實咧，點解我會做呢個 show 咧？我覺得。即係唯一一個地方可以容納一晚容納3500人。係啊，咁如果你即係再多啲，你一路乘落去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又揾咗個酒樓，哇！你點樣可以容納幾千人咧？亦都唔知點請。所以我自己當年連結婚我都冇擺酒嘅，即係我自己圍內擺咗好多次，但都係啲圍內朋友係最緊要。你就係咁樣咁特別嘅一個人㗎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好啱，因為點解啊 Harry 頭先講又見到你嘅 poster， 我係。年搞演唱會嘅，係㗎。如是者10幾年冇停。你冇停啊！我點解做呢？其實我係將佢分開，即係譬如一般嘅歌手咧，都可能會係我2、3年一次啊，搞大啲或者點樣嚇，重啲。咁我就反而覺得，如果能夠即係多啲同啲朋友，我係當晒而家啲歌迷、聽眾同埋我自己嘅朋友咧，係3樣嘢加埋一齊。去嗰度有一個聚會，咁我當然係唱翻晒我一路成長嘅歌啦。即係 Harry 讀書嘅時候咧，聽嗰啲歌我一定要唱翻。我一定要去啦。又唱埋日本歌啊，一陣間又唱翻我以前揸吉他唱嘅民歌啊。突然間咧，我喺佢某張唱片，我有隻傻獅子啊，即係好多 memories，即係好多回憶咧。我好希望即係可以喺一個演唱會嗰度咧，同大家一齊即係一齊回憶分享啦。一齊同你吹蠟燭啊！係啊，咁樣。Albert，係最後一個問題啦。好啊。當晚你會唔會唱卡西？一定。OK，咁就一言為定。可唔可以咁啊？我有一個要求，你同你太太講，我嗰啲字應該要咬得應該點樣會好啲啊？哦，我諗你已經唱咗幾十年，我諗應該都已經係一路錯嘅。我只話俾你聽樣嘢 ，You are too professional。我驚我嗰啲咧有啲鄉音啊，即係有嘅日本佢好笑㗎。但係你係全部聽到你唱咩㗎？不過你好似有啲鄉。係咪北海道啊？你話可能係都唔定啦。好啦，我哋好期待 professional 嘅 Albert 哥哥佢哋70大 show 啊！咁啊，今日好多謝 Albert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晒，多謝，下次再見咯。OK，好啦，拜拜。